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atthew 啊，今日會介紹呢個假面騎士科蛇嘅玩具啦。唔好講咁多嘢啦，我哋拆開佢先。呢度一共有1至4號啦，呢度1號、2、3、4。呢度嘅嗰個人啦。呢個係嗰個無面超人，佢有18個關節嘅。第一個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。18個關節嘅總共係啦，跟住呢個1號，1號係咁樣嘅，係咁樣嘅，有18間嘅，跟住咁入邊係咁樣嘅。點樣裝呢？係咁樣嘅。呢度係咪有個凹位嘅？呢度有個凹位噶嘛？跟住將呢個凹位插落嚟呢度。咁樣。喺嗰度揼隔離啊！咁就得啦。好容易甩出嚟嘅，所以我建議整實啲啦。對唔住啊，佢哋喺度介紹緊學校。咁啦，就係跟住嗰個2號係導彈。就係呢個。點解呢度本身係咧？呢度冇嘅，你要自己裝落去嘅。我裝。本身呢度係冇嘅，跟住我裝到我裝到呢粒，裝唔到呢粒，跟住呢度真係有個粒位。呢度都有個粒位啊！咁我睇下你嗰度。276A 個校長係鳳校。邱子田喺屯門兆康苑。咁樣。兆康路1號。個校長係鄧錦棠。現場經紀團中學喺青衣中心青心街。咁。喂，你今日收啲英文嗰間好多間我都識。咁你揾一日嚟翻學，我同你去問。咁扮出去。跟住第3號係呢個鐵鑽。呢個。呢度。你嗰個咧記得裝3號落去，要咁樣屈咁。譬如咁樣噶嘛，係咪？嗱，你呢啲就唔使錢交學費。跟住要咁樣屈嘅。咁你讀翻東華北都好嘅。本身係咁噶嘛，跟住要咁樣屈。嗱，你聽我嘅意見好唔好？屈。我其實譬如咁啦，跟住咁樣睇住，跟住咁樣屈。
其實我話我咁如果咁樣咧，阿瑩睇你裝自己嘅啫。你裝唔到啊而家同我講幾間都中咗嗱，唔係你聽埋我講嘅啫，嗱你聽埋我講先。你聽埋我講跟住試下咁樣，你就算你換咗嗰幾間私校嘅，譬如佢自己佢真係咁，唔努力嘅我佢試咗呢個啦，跟住而家試呢個啦，將呢個呢類。但係嘅一呢個樣嘢，窿你哋應該睇唔清楚嘅，我話俾你聽入邊度，呢塊牌咧，都想你好。呢塊牌咧要對住呢個嘅。放低咗你個電話佢，俾心機嘅，你乜嘢即係咁樣。讀好你個書，跟住嘅留翻嗰啲錢，留翻嗰啲話佢轉私校啊，話佢話嗰啲錢，等你揾啲補習天王補習天后嚟教你搞個 DSE。跟住呢個，我就反。你睇下點樣睇啦？你睇下你自己點睇咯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其實嘅，我話俾你聽，而家轉你係私校嘅，你自己唔上心嘅一樣冇用。跟住就係呢個啦。啱唔啱先？我而家講緊東華三院，去緊東華。嗱，即係我個意思就係，我等陣啦，咁東華三院咁多間英文教學，你最中意邊間？屯門嗰間都 OK 咯。呢個雷達啦。雷達呢度咧有個粒嘅，跟住呢度可以喐嘅。會唔會係雜啲啊？私校 Band One 學校嚟㗎。私校啊？嚇？咁樣。東華三院邊有私校㗎？呢個。唔係私校啊，英文學校啊，英文教學啊。呢度。見唔見？唔係私校，唔使教。見唔見到呢度？唔係，總之嘅一樣嘢咯，我都話嘅，可以喐都係一嘅。句説話，你最好你係放。跟住呢度有都係有個粒位，同一樣將呢個擺落去呢度。喂，原來咧屯門區咧，就係咁啦。即係而家等一陣先。最勁嗰間校係保良同啊，即係啱啱今年新出嘅2015。保良同啦，咁我都入唔到。第二間就係國家語嗰間。係啊。可以中學。籃球哥一去。嚇！第二間係我。第三間就係陳瑞芝咯，即係好對學校好多老師都係讀嗰間。跟住第四間就係嗰間董玉提保良局嘅。我就保良局，好似呢個係咧上次咧喺新年人有人送俾佢嘅禮物嚟嘅，係啊。你識埋你班冚家產都冇禮物。跟住呢個有得喐嘅。係啦。即係啊嗰陣有爸爸得。跟住我嘅睇翻個盒啦。呢個係嗰個太郎嘅自己作咗嗰個必殺戰記啦。跟住呢個就係我頭先話俾你聽嗰個有18個關節啦。跟住咧呢個可以轉去，即係呢個。第一陣。咩啊？幫我拎呢個出嚟。幫我拎呢個出嚟啊！唔該。呢度咧可以喐嘅。跟住呢個我頭先話咗俾你聽啦，呢個咧係儲晒呢個5號，6號係呢個，7係呢個。你哋而家試下去嗰間睇第幾？7號係呢個，唔係1號呢，6號5號呢個6號呢個。6號呢個，呢個5號6號7號呢個8號呢個，呢個應該係10號嘅，不過唔知係咪印錯咗，即係咁。我已經唔好，仲有我買期買到咁樣啊！你兩張今日嘅介紹嚟到呢度，拜拜。